新一輯的阿爺廚房即將再遇歸來了。以往李家鼎和譚玉英多數是在內地拍攝外景，今次因為疫情關係未能北上，這日現身古洞拍攝的他們就說香港其實都相當有特色的。如果去大道有大道的色彩，香港亦都很多五花八門的東西的。我想是你不找你不知道，其實原來香港捐窿捐罅有很多，在元朗啊、上水啊那裡走到進去，我們去的時候其實司機都兜很久才去得到。深入一點是另外一個世外桃源的，真的的，現在香港都是石屎森林，你進到來這裡呢真的樹多過人的了。其實應該咁講，以前咧我哋會覺得香港咧都冇農田噶啦，啲人都唔會種啦咁。但係而家咧有好多復耕啊，有好多反而年青人都好想咧就去試下。試下。係啊，因為佢啲人話農夫好辛苦，辛苦到底點樣辛苦呢？一個城市仔長大噶嘛，又有冷氣，又有風扇，又有啲嚟到呢度咧，差唔多咧幾乎叫白冇，只係最多有把大風扇，已經好滿足噶啦。所以我想呢是另一種的體會。政府呼籲市民沒有必要的話盡量不要出街，留在家抗疫，不過因為疫情持續了半年有多，不少人都抗疫疲勞，漸漸疏於防範。但鼎爺就表示 stay home 對他來說一點問題都沒有了，事關他是一名宅佬來的。我是宅佬，現在以前是宅男，你不要看我的樣子好像個攜仔一樣，我可以幾天幾天，你都知道不出街都可以，我在家玩盆栽啊，玩魚丸雀我可以了。我玩雀同埋啊，真係我好多嗜好，但係你正常嘅盆栽啊、雀鳥啊嗰啲咁嘅嘢嘅啫。我真係幾日都可以唔出街啊！後生嗰個叫宅男，而家年紀大叫宅佬。我喺屋企咧就中意整下嘢食啊，咁我啊勤力過佢嘅喺屋企啊，我整好多嘢嚟食下，整下嘢食又要食，食完又要洗，哇！一日幾忙啊！仲有一樣嘢啦，你冇講啊，走鬼。跌下走，跌翻杯係嘛？我自己都有少少即係輕鬆下嘅。唔係佢好識享受人生啊！我就唔識啊，我只係老牛嚟嘅啫。唔係，我貪飲貪食啫。鼎爺同阿譚呢 pair 拍檔雖然合作咗好耐，但每次拍攝依然能夠擦出好多新火花。鼎爺亦對餵食嘅阿譚非常了解，每次煮餸都留翻最好食嗰 part 俾拍檔，食到阿譚舐舐脷啊！第一個最開心邊個咧？試食官。咁啊係，佢口水流咧都未影波特啊！食夠先啦。因為我最趁熱啊，咁佢又錫我啦，成日都話知我中意食邊個位咧，就即刻將嗰個位啊夾俾食。喂，你攞咗先啦，咪陣間俾人攞咗啊！好拍檔。喂，梗係啦，梗係啦。我一月咁樣氹下佢咧，下次佢又再。你唔使氹啊，再氹唔要你。再俾嚿好啲嘅嚟食。佢眼望兩望，我見到個喉嚨喺度喐緊。哎，你食咗先啦，大佬啊！啱你一個最中意煮，一個最中意食。唔係中意煮，煮得叻。唔係，煮得精。係我家父在世時候逼我煮嘅啫，我好怕煮嘢嘅。自己煮完咧，真係冇胃口食。係啊，我哋唔明啊，我哋唔明。你識食就得。我哋唔使明，係啊，我哋負責食。明嗰個係我啊嘛，係做。啱，真係㗎，唔係講笑。真㗎。一煮完我就即刻食。係啊，你早啲到啊，如果唔係俾人食曬㗎。